我哋今日咧就會帶你哋玩嗰種好好玩嘅遊戲啦。我哋咧今日扮嗰種好好睇嘅。我哋今日揾咗一個超級好嘅人嚟幫手。佢咧成日好中意講笑話，好中意笑，超級中意食 7。所以咧，我哋今日咧就邀請佢嚟幫我哋影一個搞笑嘅影片。今日我哋要影一種去沙灘嘅感覺，所以咧我哋而家要整第一個事情要整到太陽出嚟，所以咧我哋而家要打開一個陽光普照嘅嘢。我是一個太陽，啦啦啦，是太陽，我是個小太陽啦，耶！May I come in？ 而家咧就會有一種好曬啦，因為咧我而家俾你哋睇下，因為咧而家係有一種大嘅太陽，所以咧我哋而家嚟拍一個搞笑嘅遊熱嘅影片。所以咧我哋第一件事情，我是個時鐘，告訴你早晚。我哋要將呢個皮改成水。改好啦，而家呢個就係有灘水，我哋可以喺入面度沖涼。咕咕狗，咕咕狗狗。然後咧，而家就已經正式完結，所以咧，我哋而家嚟睇一睇如何喺沙灘入面玩搞笑嘢啦。6 落嚟，再見，拜拜。攞住我嘅。攞住我嘅行李篋。換水。呢個係水啊！做咩啊？點玩啊？影緊㗎。跟住，依家攞行李篋出去。攞行李篋。拖啊！而家我哋邀請一位攞住行李篋嘅人物，朱古力呱呱馬桶。而家已經正式到了酒店，我而家要開始俾你哋睇一睇。而家正式到咗酒店啦，而家俾你睇下咁好睇嘅咁大床。係啊，超大㗎。我帶你哋感覺一下，超爽。係啊，好爽㗎，我哋可以又凍冰冰嘅。係咯，好凍㗎。真係超級爽啊！係啊，同埋咧，而家繼續啦。我哋而家咧帶你去睇第一個視角，我第一視角嚟睇下去玩啦。第一到咗酒店嘅馬桶。Hello， 再見。去完廁所就可以直接踢翻上去，你踢翻上去，佢就可以沖廁噶啦。而家就到咗我哋嘅床啦，真係好好舒服啊！真係太舒服啦。呢個咧就可以睇日曆啦。呢度咧就係一間，呢個就係一個玩具室，超好玩噶啦。好啦，今日就到呢度 ，please subscribe，記住打訂，同埋記得 like 我哋，同埋 subscribe。拜拜。